今次同大家去睇啲特別嘅物業，就係風車樓啊，就係可以望到蘇格蘭風車嘅大廈，咁個景觀好靚㗎。不過因為而家黃昏咧就好難睇得清楚啦，但係黃昏啲景都好靚啊，你睇下。喂，Hello 各位，又係我樂哥，歡迎大家又嚟睇我頻道啊。今次同大家講下咧，大家好熟悉嘅物業嘅種類，而喺英國咧又好少人會揀嘅，就係咩咧？就係高樓大廈入邊嘅單位啊，我哋叫做 high-rise tower。咁喺我哋呢度蘇格蘭啦，或者喺我 Glasgow 啦，都有好幾棟 Esko Bay 都好似有10棟8棟，咁其他灘都有嘅。咁但係呢啲物業咧，而家喺 Glasgow 嘅 City 同埋 Motherwell 咧，就已經一早登咗報紙，就會話全部拆晒佢。係咪因為佢嘅物業質素唔好定係咩咧？我話俾你哋聽，絕對唔係。其實嗰啲樓係好實淨嘅。我唔單止睇咗呢間，我睇咗好多間，甚至乎我嗰陣時做速遞咧，我都送過咧好多棟嘅。咁全部入邊咧係實淨、乾淨企理，同埋咧係安靜嘅，同埋就係啲鄰里啊都幾守望相助下嘅。因為嗰啲人喺入邊咧住咗幾十年嘅，由後生住到老死啊！甚至乎死咗仲有人咧會寫一啲信啊喺呢個 notice board 貼住紀念佢嘅。我嗰時去送嘢真係見過。咁同埋好得意嘅，佢有啲設施咧，大家係想像都冇想像過，香港係冇嘅。咁其實講到咁好，咁點解我又唔去買咧？其實我想買，因為佢真係好平啊！我最初咧見到咧係有啲係講緊係4萬磅嘅咋，嗰陣時4萬英鎊。嗰時我真係想去買嘅，但係唔敢買。點解你知唔知啊？因為嗰時未嚟過英國噶嘛，係非常之緊張同擔心嘅。咁佢講到嗰啲樓咧，嗱，不論係治安差啦，有人又話打交啦，又話販毒啦，跟住仲話嗰啲物業咧，因為要現金買噶嘛，又話好難會賣到出去，咁又話個價值咧係唔會升嘅。咁結果事實咧，原來呢度咧蘇格蘭呢啲樓啊係非常之搶手，話俾你聽，最快賣走嘅就係呢啲樓啦。兼且咧，佢入邊嗰啲人，完全唔係佢咁樣講嘅，係非常之太平嘅，同埋好多人住咗幾十年嘅，係關係嗰啲鄰里關係好和睦嘅，啲鄰居係好 friend 嘅。仲有佢雖然係冇管理員，但係咧佢有個 caretaker，同埋佢咧所有物業咧係管理得好乾淨、好企理，一定好過香港嘅居屋。咁所以咧完全唔同嘅蘇格蘭呢度，尤其 Esko Bay 呢度係特別太平，並唔係想像中嘅。講到嗰啲 YouTuber 咧，講到咁差嘅，咁冇辦法啦，人哋出名。咁我有個諗下，其實唔係喎，唔係佢嘅問題喎，佢冇講錯喎，係因為其實佢講得啱喎，因為呢個係事實嚟喎。英格蘭嗰啲係真係咁撈教喎，英格蘭嘅居住環境啊，各方面啲嘢係真係撈教好多嘅喎。佢又講得冇錯喎，因為我咧睇過一個叫做documentary， 一個叫 Channel 4嘅。專係講呢啲出租物業嘅一系列嘅節目，咁個名就叫做Slum Landlord Nightmare Tenant， 大家可以喺 YouTube 度去查翻嘅，一系列嘅幾十集嘅，哇！全部咧好得人驚嘅嗰啲租客，唔知點解嗰度嗰幾個 letting agent 受訪嗰啲咧，嗰啲可怕租客全部都係由佢哋而嚟嘅。咁咧而呢啲個案全部都係發生喺英格蘭嘅，咁所以咧嗰個亂咁噏嘅 YouTuber 講得啱嘅。喺英格蘭呢個係事實，但喺蘇格蘭咧絕對唔係。可以話俾大家聽，蘇格蘭呢啲樓咧，真係又好住又乾淨，又平。講緊係嗰時4萬磅，而家咧就全部都係5萬磅至6萬磅呢啲價錢㗎啦。咁但係一定要現金買啊，冇得做按揭嘅。咁就係英國銀行嗰啲 lender 咧唔肯借，因為點解咧？就話呢啲樓咧維修費用高啊，因為佢有 central heating 啦，佢啲 heating 咧。係成棟大廈咁樣咧，去 council 去包晒嘅，又有 lift 啦，有電梯啦咁樣咯。咁咧大家就即刻入正題啦。大家記得而家睇下我當日拍攝嘅影片啦，即刻去片。嗱，今次呢個物業就叫做 White Card Tower， 咁係單棟式嘅，就係由呢個 council 管理嘅。咁佢嗰個管理其實都唔錯嘅，佢有一個專人喺入邊住嘅，就叫 caretaker， 咁就負責晒咧成個大廈嗰啲嘅公共地方嘅衛生啊嘅設施管理嘅。佢因為有一啲好特別嘅房咧，係你香港咧係未見過㗎。譬如有 common room 啦，
同埋仲有一個咧洗衣房嘅，好大嘅個洗衣房。咁我片後邊咧就會同大家去影俾大家睇。咁其實佢因為而家黃昏啊，因為我嘅器材咧係拍夜景冇咁好啊，就睇唔到影唔到風車。咁如果你肉眼係見到有風車嘅。嗱，呢個門口咧全部都係有對講機嘅，全部鎖住嘅。但係你喺入邊出嚟咧就係自動開嘅自動門。入去嘅話咧，外人入去咧就一定要撳對講機，一定要住客開門俾你嘅，或者當然啦，你係住客有密碼啦。嗱，見入邊咧雖然唔係華麗啊嚇，但係你見啲瓷磚咧全部都好企理、好實淨、乾淨嘅。啲電梯就係分單雙數樓層咁分開嘅。咁佢呢個咧就要上17樓就單數嘅 lift， 跟住仲要上一層嘅，因為今次睇嘅物業咧係 lift 唔到嘅，係頂樓18樓就要行一層。咁呢個就係美中不足啦。咁其實我以前咧就睇過另一個單位咧係 lift 到嘅，咁我唔記得幾多樓啦，都好似係10樓以上嘅。咁嗰個我好中意啊！呢個物業係 freehold 永久業權嘅，兼且因為 council 管理咧，佢一個買保險啊係經呢個 block policy 買咧係特別平㗎。呢一個物業咧佢係2房嘅，同埋有一個好大嘅儲物室，係半個房咁大嘅，兼且佢2個房咧係眼鏡房，咁長方形咧好實用，每間房實用超過100尺。咁我嗰時好中意。嗱，呢度撳錯門牌，記性唔好啊，年紀大去錯咗人哋門口，佢話唔係呢度喎。有一間咧我睇過嘅係叫價5萬鎊，佢裝修咧仲要比呢一個華麗少少，有 lift 度，我就出價出高10%，嗌5萬5，諗住實食冇黐牙，結果都要輸。咁啊最終都揾到。嗱，呢間房啦長形嘅，咁肉眼係見到有風車嘅，不過因為黃昏夜晚啦，又個玻璃反光拍唔到啊。咁嗱，呢間房超大啊，儲物室。咁同埋佢啲 radiator 咧，咁全部都係由 council 負責保養嘅。嗱，呢個浴室都有個 towel radiator 啦，都係用 gas 噶。咁浴室咧亦都係冇潮濕，冇一個發毛噶，因為佢雖然黑廁，但佢有個通風口嘅，成棟大廈咧連住晒嘅，咁啊都扯風嘅。個廳就OK 啦嚇，叫做間到勉強間到飯廳同客廳啦，咁都係絕對足夠一家3、4口用嘅。咁啊廚房咧就細咗少少，但係咧都轉到身完全冇問題啊嚇。咁但係佢因為呢個住戶咧係自己係冇裝呢一個焗爐，佢係冇洗衣機，佢係用呢一個公共下邊嗰個 laundry room 嘅洗衣機嘅，因為好平嘅個洗衣房。嗱，你見到啦，好大個。全部都係商用洗衣機嚟㗎，同埋我見到係好乾淨嘅喎。我相信都係個 caretaker 咧係負責清潔嘅日常。咁每使用一次就1英鎊啊嚇。咁同埋乾衣機我相信都係1英鎊啦。咁所以其實就好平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喜歡你咪自己屋企裝個洗衣機咯。啊，冇人阻止你㗎。不過就係呢一個賣家佢就係用公家嘅洗衣機。我2年前睇嗰間咧，佢就屋入邊有洗衣機嘅。咁就係諗住買咗佢翻嚟咧，住翻一排，可能2、3年，跟住咧就買間3房，然之後咧再將嗰間放租。咁但係冇辦法啦，之後都冇再遇過同樣質素噶啦。咁呢啲大廈唔係棟棟都係中央暖氣嘅喎，有其他咧高樓大廈咧佢係用 electric heating 嘅喎，所以呢一類中央暖氣嘅大廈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好唔錯噶，同埋佢嘅費用係好平啊，700幾鎊1年，為起都係60鎊鬆啲嘅暖氣咧，係非常之抵玩啊！所有 Eastcote Bay 呢一種嘅叫 high-rise tower， 全部下邊都係有 common room 同埋有個 laundry room 嘅，就係俾嗰啲住客咧喺個 common room 可以睇下書，同埋互相去即係認識下或者休憩下，咁好過。因為佢好多人咧都係由後生住到老㗎，咁佢老咗可能咧就行動不便，咁啊落嚟 common room 咧，咁就可以當歇下腳啊，又同下啲鄰居打下交道咁樣咯。另外有一啲係有埋露台添嘅，咁嗰啲更加冇得頂啦。咁希望嚟緊今年夏天會有呢一類物業啦，咁就可以再影俾大家睇啦。多謝各位睇到呢度啦，鍾意就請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嘅影片，最好就 follow 埋我嘅 channel 啦。下次再會，拜拜。